只要做得清楚啲咧，其實唔係咁難嘅。你諗下，去到嗰度會唔會點啊？啊，快請開門啊！先睇先，記曬所有嘢先，唔使做住，唔係會忘記。OK， 嗱，大家可能姿勢唔同㗎嚇。你係咁嘅，我忠於原著啊！改劇本喎，係。快咁高嘅。嗱，我哋今日好了解到每個人嘅構造啊嚇。係啦。有啲前面嘅，咁奇怪嘅真係。肥師，唔知你係點嘅咧？好幸運啊！好嚟。可以話係技巧型嘅演員啊！好啦，個人姿勢唔同啦嚇，自己做自己嘅，最緊要偉哥睇得明就得啦。有人裝你嘅咩？你係咁嘅咩？哇，爭到咁高！驗料。好，到大王我哋啦。好，大王，第一條。都係人物啊！唉，千祈唔好俾貼士。哇，咁快，諗都唔想，大家唔好出聲啊！咁犀利？OK，呢個最緊要啊，呢個招牌嚟㗎嘛。喂，唔可以咁啊！OK， 你唔好個個粒幫我粒嘢。唔好走啊你！做咩下面睇？好緊要啊！
越做越輕佻。OK，好。呢一下先勁嘅。好嘢，好。你一定要整呢個樣，一定係啊！加油！呢個好緊要啊！隻贏呢邊嘅啫，呢個先抵係嘛，陸永？第二題啊！我俾咗你。哇！成個過程啊嚇，通常你平時咁啊會點咧？好，哇咁快知道，自己開門添啊，衰到。記佢啲字個表情。係佢都整啲聲出嚟嘅大雄真係。佢好嘢，當我哋支咪架。幾好啊！都齊啦嚇，好齊。笑唔好笑，我係鏡頭添。你咪又整嘅聲出嚟。唔鬼用力嘅咩？OK， 好。好啦。好晦氣嘅樣啊！呢啲我俾態度不好嘅，係啊，咁啊，下一次你唔使過關㗎啦。大聲啲啊！好大聲㗎。呢條有交流喎。好嘢，好嘢。呢下認真㗎喎。海關過海關係咪啊？海關咩？關員。啊，是但啦，係海關人員一樣嘅啫。總之咧就係俾我哋土瓜灣贏翻㗎嚇。香港有咩好？好在有你。你平時真係偷拍有啲人識穿過咧？唔會，我哋啲部署好精密㗎。誒，仲有樣嘢啊，就係咧，每當市民咧見到有人需要幫手嘅話咧，啲市民諗都唔使諗，即刻去幫手啦。呢樣嘢真係冇得整啊！嗱，今次咧阿伯咧就扮跌橙，嚇，竟然有個女士咧走埋去幫手，嚇，佢呢個香港精神咧，我覺得咧好值得表揚嘅，一齊睇下。嗱，今次嘅場景可以話喺70年代先會出現，就係膠袋。